咁曾經我自己啲好倉咧都好似好亮麗咁樣嘅，然後2日後之後咧就散晒，好多咧香港咧個股咧都全部原本係突破嘅形態咧就變成假突破，咁係好全面嘅喎，係無論係車股啊，無論係我買嘅388啊，哪怕係之前本身差啊騰訊9988嗰啲咧就繼續差落去。咁之後咧就連續3日嘅大陰燭啦，就有成1200點啦。你如果咧係用傳統陰陽燭形態嚟講咧，佢係叫三飛烏鴉嘅，個名係幾好笑嘅。咁好多人咧就會因為三飛烏鴉咧係會被歸類陰陽燭形態裏邊咧最差嘅一個形態。當佢出現嘅時候咧，基本上咧就代表住好可能個市場係出現咗啲事，而導致咧陰燭接陰燭咁樣咧，仲要係支大嘅出現。咁嗰3支陰燭咧係會話俾你聽後市係差啲嘅。但係咧就唔係叫你即刻去沽嘅，因為3支大嘅陰燭咧係代表住短線極度超賣，咁所以咧好多時候係可能會反彈1/3或者去到一半，甚至乎更多嘅時候咧先再向下嘅。咁我覺得今日咧就出現咗呢3隻烏鴉之後，你都知歷史上咧每一次出現嘅時候咧，好多時候都會有個幾明顯嘅反彈。我暫時覺得而家係一個反彈，咁我會睇到去26000左右。